重重有赏。有请。
幾下炮仗聲就嚇到你哋屎淋尿瀨。兩位提督大人，你哋今次係咪嚟同我祝壽噶？奴才係真心嚟同王爺拜壽嘅，點知道俾班賊混咗入嚟。係啊，混咗入嚟，咁你兩個都係混入嚟噶啦噃。王爺，小人唔敢，小人係皇上御賜噶。奴才，捉唔到刺客，我就要你兩個嘅人頭。奴才該死！呢班賊係由南方嚟嘅，量佢哋都唔會走得好遠，只要四面攔截，全城戒備，相信我哋一定能夠將佢哋全部截獲。奴才聽住，我要全城戒嚴，情願殺錯1000個，都唔可以放過一個。喂啊！兄弟，你癲咗啊？啲人都走晒啦，你仲揸住我做咩啊？責你又點啊？你又唔係女仔，我咩啊？你咁係暗算啦，抑或過橋抽板啊？對唔住啊！哼，對唔住，以後啊，你行遠啲，咁咪對得我住啦。我每次見親你啊，都係行衰運嘅。行衰運，冇膽鬼，你咁怕死就唔好學我耍黑索啦。歸學你啊，我替天行道。我為民除害。好，我哋雖然同道，但係不同謀，我哋到此為止。企喺度，你叫咩名啊？喺邊度嚟噶？我點解要話俾你聽啊？你想出賣我啊？我會出賣你？我費事同你講啊！快啲走！你哋啲南方人恩將仇報，我冇仇呢恩。好咯，我唔會輸俾你哋南派嘅，我都唔會輸俾你哋北派嘅。唔好打啦，你咁耍嘥氣嘅啫。點解？我都冇輸俾佢，我咁冇輸俾你。我一定知道我。點啊？冇乜嘢，借啲皮外傷啫。趙兄，多謝你一路相救。係法人大師叫我咁做嘅。我阿叔，今次唔單止殺唔到嗰個老賊，仲犧牲咗咁多兄弟，我應該同佢搏到底嘅。司馬姑娘，青山常在，綠水常流，以後大把機會。哼，黑索嗰個老賊都算機警。講啊，少好，哼，機咩警啊？如果唔係你擋住我，我早就殺咗佢啦。鬼叫你殺王爺啊！我殺王爺使通知你哋咩？咁你賴乜嘢啊？咪賴你兩個。唔好嘈啦，好漢，我哋點稱呼你啊？我叫丁玲啊。丁玲。丁玲，你個名咁怪噶？好怪咩？咁你叫咩啊？我叫趙威，佢叫司馬。就叫我司馬啦。司馬。有人嚟啊！
行快啲啦喂！唉，真係行衰運啊！我啲貨唔等得太耐添噶嘛。咪咯，我都唔知係邊度走班人出嚟，咁大膽嘅，將王爺府搞到天翻地覆。死我啦！而家去南方條路話冚唪唥封晒。唉，都唔知幾時先行得。唉，嚟啦，行快啲啦，行起步啦！弊啦，去南方條路封咗喎，咁點算啊？跟我嚟啊！喂，去邊啊？跟住佢啦。官家大人啊，我冇埋啲人啊！我咪嘈啊！咪嘈！佢打人㗎！你呢個狗官做咩打人啊？你夠膽鬧我，大鬧你！哎呀，做咩打得咁傷啊？點解你哋亂打人㗎？你哋做官嘅就可以隨便打人嘅咩？咁仲有王法嘅？唉，任喂，邊度㗎？你阻住我啲羊啊！我啲羊要趕翻去食草㗎喎！你去邊度？快啲講！做咩啊？我咪翻屋企咯！唔得，我而家捉住啦，任何嘅嘢都要檢查。哎呦，羊都要檢查啊！好啦，檢查啦，檢查啦，用咩啊？檢查喎，俾佢哋檢查啦！查啦！做咩啫？查啦！唔使驚㗎，俾佢哋查啦！你想死啊？唔係啊，係我啲羊聽話咋！哎呀，唔使走㗎，你哋唔使走㗎，唔好走啊！聽到？唔好走啊！哎呀，唔使走㗎，唉，走晒啦！你哋做官嘅嚇走晒我啲羊，咁而家點算啊？係你自己整走晒嘅。哎呀，真係官字兩個口咯！你嚇走晒我啲羊，仲冤枉我啲假裝靠晒啲羊喎，啲羊冇晒，啲假裝冇晒，我夾唔出嚟啊！你賠翻俾我啊！快俾我啊！我唔制啊！我要同你搏！笑咩啊？咁樣笑啊！快啲走！賠翻俾我，你唔賠翻俾我，我就唔走！我唔走啦！趕佢走！趕佢走啊！唔走啦！你唔賠翻俾我咧，我死都唔走啦！唔走啊！係唔走啊！唔走！走啊！你衰人嚟㗎！我要操佢！佢就我夾唔出，正衰人嚟㗎！姊妹釘，繼續走啊！你嚟啦！唉，好牙煙啊！一日都係你出埋晒呢個屎坑橋，咩屎坑橋啊？咁唔係咩？要我哋買咁多羊，而家錢就使晒啦，仲要我哋咁辛苦扮羊。辛苦唔係咁樣，點順你過關啊？你都傻嘅！喂，咁你講啦，咁又點啊？有咩點啊？咪繼續扮羊咯！仲要扮？仲要扮啊？梗係啦！喂，你扮羊，等我嚟趕。你嚟趕，你個眼又大，眉又粗，口又闊，你話你似唔似啦？一係你嚟趕咯。好啊，等我講。你趕啊？唔係唔得嘅，人哋盤問起上嚟，我驚你口窒喎，佢哋咪露出馬腳。你有心整蠱我哋嘅？誒，趙兄，算啦。喂，肚唔肚餓啊？我啊，我啊點啊？去邊度搵嘢食啊？所以話你人頭豬腦咧，諗下辦法啊嘛。啊，咁咪有得食咯。食啊！食啊！喂，嘿，食啦，死啦咩？唔得！哎呀，做咩唔得啫？我啲羊咩要趕翻屋企食草噶嘛？嚟啦，羊咩？我哋過城咯，嚟啦！捉住佢！哇！呢個女仔靚啊！你個鹹蟲咧，仲未玩夠？
这什么？你流咗好多血喎，好閒啫。志威點樣啊？去嗰邊等佢啊！有冇人追嚟啊？冇啊，入去睇下。屋裏邊冇人喎。你入去避一避先，我去接應趙威。好啊，你嘅傷點啊？小意思啫，你快啲去啦。哦。唉，我仲以為有追兵喎，原來係個逃兵嚟。逃兵，哼，總比扮羊喺地下爬好得多啊！今次咧又俾你叻翻次喎。佢咧，佢咧喺屋入邊啊！喂，等陣。嘿，有冇人追嚟？有咩事啊？誒，我覺得嗰個司馬咧，好似你摸過佢？冇啊冇啊！你乘人之危，搏晒佢懵，連禽獸都不如。一個女仔俾人摸過，叫佢以後點見人啊？我鬼知佢女仔嚟咩？我覺得頭先個背脊有啲嘢硬，仲講佔咗人便宜仲唔認？我佔佢便宜，我係出家人。出家人點會大開殺戒啊？我係為報殺父母之仇。你父母之仇？係黑索亂咁殺人，人人都可以食佢嘅肉，飲佢嘅血，將佢碎屍萬段。啱，呢次失敗，下次一定可以成功。丁玲，你喺邊度出家嘅？我係嵩山少林寺棍僧，自名北少林。哦，都係一家人喎。一家人。我哋係莆田少林寺嘅俗家弟子，佢本來叫司馬懿。誒，你哋係咪要趕翻南少林啊？係啊，但係唔知點至翻到去。而家條條路都封死晒。啊，不如試下游水路啊！好啊，嚟。誒，你哋咁樣點去啊？跟我嚟啊！的確好嘢。你哋咁多人包圍之下，佢哋仍然走甩咗，咁就證明佢哋嘅功夫了得。照咁睇，佢哋已經去咗南方。我哋數晒所有啲路緊張！我要殺晒呢班飯桶！我要命啊！我要命啊！冇膽鬼！我要親自去南方一次，睇下佢哋係咪有三頭六臂。備船走！我揾到竹筏啦！你揾到啦？明明係我揾到嘅，我揾到先叫你做乜？咩啊？我睇到先嘅，我睇到先，我睇到先。邊個話？我睇到先。兩位英雄，你哋唔好再嘈啦，你哋好辛苦噶啦，休息一陣先啦。做咩？扭親腳啊？你冇事啊嘛？冇事啊。司馬懿啊，你咁大個仲戴腳鈴嘅？係啊，我自細戴噶啦。你自細就戴噶啦？係我父母俾我嘅。咁你父母咧？仲使問嘅？
如果有父母嘅，佢就唔使去報仇啦。除咗報仇，我仲要揾一個人，咩人啊？同我大一樣腳齡嘅人。如果係個女嘅，我哋結為金蘭姊妹；如果係男嘅咧，就結為夫婦。即係指腹為婚。係，呢啲係我父母嘅主意。喂，紅禮咩事啊？你又想食機？誒，冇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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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唔該你哋幫我冚喎。唔使氣唔使氣唔使氣。我而家唔凍啦，人哋唔凍啦，你快扯啦。就快天光噶啦，你哋早啲瞓啦。哦，咁仲唔走？做冇做啊？最衰係你啊！最衰係你啊！師傅，唔好打，唔好打！你哋係邊個？佢係我師傅，佢哋係我師兄弟啊！師傅，係，我係嵩山少林寺軍房主持，識人識私隱大師，你突然間嚟呢度係？就係為咗志明，佢破壞少林寺規，私自下山，方丈非常之嬲，我領法子嚟呢度捉佢翻去。師傅，呢次下山，你唔使講啦，我早就睇到你有報仇之心。志明，冤冤相報何時了？何時了？唔通我哋嘅血海深仇怎算數咩？哦，原來你哋係一齊嘅。冇錯，我哋要殺黑索呢個奸賊，為父母報仇。你哋係由邊度嚟㗎？莆田少林寺俗家弟子趙威。司馬懿，藍少林，你哋點解唔翻去？師傅啊，今次我哋行刺失敗，俾黑索班人追殺嚟呢度，弟子想送佢哋一程，咁都有個照應啊！你一定要跟我翻去。咁佢哋，你哋即刻由水路翻去莆田啦，走！保重，保重，保重。走啦！唔好留喺度啦，走吧啦。好。方丈，阿彌陀佛，佛法三寶在上，本自僧人食人，管徒無方，任其闖禍，責任最重。弟子之罪，願受懲罰。顧念你多年來護子有功，我而家命令你帶領12名軍僧，以苦行護送無漏大師，
探訪南少林。領法子，方丈大師，呢件事由我而起，應該由我一個人負責。志明，你仲想去報仇？弟子唔係為咗報仇，只係緊守少林武術精神，緊抱匡扶正義之心啫。喺佛祖面前，你仲敢狡辯？想當年你娘親投自託孤，雖然經三思持正皈依我佛，但係你仲跳唔出三界五行，仇恨之火不滅。你呢次私自下山，本應逐出山門。唉，念你年幼無知，俗世上無所依靠，就罰你面壁3年，以正心舊。方丈大師，阿彌陀佛，你出嚟！知道啦，面壁好閒啫嘛，有乜咁大件事啊？快啲走啦！3年咪3年，點我使怕？你話有冇道理啊？叫我喺呢個山洞面壁3年喎！你唔好整壞我啲壁畫。喂，啲畫你畫㗎？仲使問？梗係我畫㗎啦。你畫錯晒啦！我畫錯？我邊度畫錯啊？嘿，你喺度玩乜嘢啊？哎呀，你打我！我唔係打你，我要打聲方丈。大膽！你唔好話我嘅練功圖。練功？哼！嚇，烏龜？冇錯，少林寺咁好武功，唔能夠鋤強扶弱，仲唔係縮頭烏龜？呢啲係佛光普照，濟世為懷啊！哼，因果不分，何來佛光普照啊？面目無光啊！苦海慈航，普度眾生啊！你識講啱咯啩？係啊，全部針死晒啊！既然唔能夠一殺多生，何以度人啊？大師，你叫我還俗啊？冇錯啦，你既然有咁大志氣，應該去還俗啊！唔得，唔得！我自細喺少林寺長大，少林寺就係我屋企，我點可以離開？哎呀，你呢個和尚仔頭先喺度發咁大脾氣，又毀壞咗我咁多年心血，等老衲仲以為你要我幫你指點迷津添。大師，弟子仲有一個心願未了嘅。唔聽啊，我唔聽啊！話知你乜嘢心願啊？呢件係我指腹為婚嘅信物啦。哎呀，和尚點可以娶老婆呢？你呢段啊係妄願嚟噶。妄願？善哉善哉，你唔好誤己誤人啊！大師，咁我應該點啊？哎呀，好啦好啦，老衲願意再犯戒幫你偷出你寺外，偷出寺外？盡快將呢件事辦好，即刻翻嚟。多謝大師。上邊啊？上面出得去嘅咩？如果出唔到去，我可以面壁9年咩？多謝大師。
統領點解仲未翻嚟？王爺等到大發脾氣啦，佢再唔翻嚟，我哋就冇命噶啦。係。跟住，咁多高手，我哋就咁樣入去，撐我哋衰嘅啫。咁點算啊？翻去話俾王爺知。點啊？揾到啦！話俾王爺知。王爺，我哋揾到啦！我哋揾到啦！莆田少林寺啊！有此理！知道喺莆田少林寺，點解唔捉佢哋翻嚟？王爺息怒，奴才唔敢亂嚟，因為南少林入邊個個都武藝高強噶。哼，藝高強，唔守得過我啊！黑水呢個奸賊有南路截殺，目的係要斬草除根。趙威，你呢次捨命相助，保護咗司馬家嘅後裔，老衲感激不盡。大師太客氣啦，小徒雖然係俗家弟子，但係謹記祖庭遺訓，匡扶正義。何況司馬懿係巾幗英雄，令人敬佩。趙兄，唔好再講啦，唔好再誇獎我啦。唔係誇獎，係真嘅。你再講，我就更加慚愧。你真係當之無愧。唉，好啦，唔好再講啦。你快啲入去南院換衫，無謂惹人懷疑。係快啲去啦。係。然而，少林寺就嚟大禍臨頭啦。二叔，係咪黑索會追到嚟呢度啊？係，我哋喺呢度係會連累南少林，遭受劫難。我哋快啲走啦！阿彌陀佛，呢位大師喺邊度嚟㗎？你說什麼？佢講撈松話㗎。我嚟揾你從邊處來的？啊，嵩山少林寺。吓？松高少林寺啊？喂，中山少林寺啊，話俾住持知啦。去啦，去啦。快啲！趙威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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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司馬懿呢？你係邊個？哇，原來係你，志明，你扮成咁樣入嚟，係要我哋當面多謝你啊？抑或係對司馬懿心懷不軌？司馬懿嘅腳領，呢個腳領係我嘅，假面。各位師弟，唔好喐手！我同呢班北少林朋友有少少過節，志明，你唔將腳領交出嚟，就唔使旨意離開南少林。攞去啦！話俾佢聽，呢個領同佢嗰個本來係一對，可惜。呢個領真係你嘅？你就係佢等緊嘅人？志明，我帶你去揾佢，嚟！都係你交俾佢啦。得閒啦！司馬懿，司馬懿，司馬懿！係啊，佢哋走咗啊！佢哋佢同個二叔一定離開咗南少林啊！嚇！